探乜個 channel？ 8號架車出發，今日去長野。落車就見到啦，呢個站，跟住隔離入去，呢度就係啦。check in kids care， 先填啲資料先。check in 啊！落個注意事項，同埋呢個水喉掣。餐廳可以食飯，自己買券。餐廳隔離係手信鋪。下邊呢度會平啲，跟住呢度就向前行啦。呢度都係斜嘅，咁我覺得環境最好嘅就係呢個位啊，呢個位置，呢個水池前對開呢個幾度都係平嘅，同埋對住個湖啦，同埋有啲森林徑，咁所以目標就會喺呢度紮營嘅。掉咗同學喺嗰度去食飯，依家去攞返佢。行啦！揾營地紮營啦！好啦，就喺呢度啦。
小蝸居。萬事俱備，只欠柴火。柴呀！攞水，噔噔，呢個係咁樣用嘅。柴火燒完，去沖涼啦！沖涼個路呢，要行10分鐘左右，去浴場。嚟到啦！
火燒完啦，係時候瞓覺啦。晚安，將啲嘢收返入嚟。The next day. 嚟返呢度坐巴士走，對面嗰個站。拜拜，下次再見啦〜